裝修連家私訂製。咁依家過嚟探訪下啦。咁門口有個獅子櫃，然之後咧再入翻嚟呢一邊有個儲物櫃，再去到呢一邊就電視櫃，側邊有個生物櫃啦。咁然之後去到呢一邊廚房就做咗個 PD 門嘅，上邊係透明玻璃啦。咁入翻嚟咧，呢個係全爆嘅單位嚟嘅，廚房廁所啲爆晒啲磚，做晒防水，重新鋪晒磚噶啦。咁入翻右邊呢個位置咧，就擺到雪櫃，做翻個曲尺嘅櫥櫃。洗衣機係擺呢一邊嘅。咁呢個位置咧有一個大廈嘅工喉，所以我哋做咗個彈弓嘅門啦，彈正門。咁呢個就大廈後嚟嘅。咁我哋美觀去唔夠美觀啦，咁我哋做翻個門遮遮。之後咧出翻嚟呢度有個儲物櫃啦，擺咗焗爐啊聲啊。之後電視櫃，好，然之後去到拖嚟呢度。好，等一陣。咁拖嚟咧係做咗個 PD 門嚟嘅，咁個 PD 門打開入去有個 U 型嘅地櫃，呢個中空嘅，下邊係儲物啦，上邊係智能鏡櫃，再上邊再埋鋁天花。咁右邊呢度係做翻個透明嘅玉屏啦。咁呢一間都係全爆晒，連上邊嘅窗都換咗啦，做咗鋁天花。然之後做咗個櫃間房，咁廳呢度間咗間儲物房嘅。咁佢呢個位置係做咗個吊台門，床頭櫃、吊櫃啦上邊。然之後去到呢度，呢度又間咗間房，呢間房係上床下櫃，爬梯嚟嘅。下邊有張書台，之後呢邊有個衣櫃，再去到呢一間都係做咗個吊台門，入翻嚟有張書台啦，床頭嘅櫃，咁地板係做咗木紋磚，襯翻櫃嘅顏色嘅。